爸，海邊嘅粵語要怎麼說啊？咁係海邊啊、海旁啊、海岸啊，好簡單啫。咩啊？明明係海皮。你係咪想講嗨皮大發錯音啊？嗨你個頭！海皮啊！以前啲香港佬成日話咩尖沙咀海皮啊、西環海皮，咪海邊嘅意思咯。啲廣州佬都成日講噶。但係廣州冇海嘅喎，邊度嚟個海皮啊？咁所以廣州人講個海皮，咪就珠江邊咯。爸，那危險嘅粵語要怎麼說啊？危險，啱噶。牙煙啊！那囉嗦呢？囉嗦，暗沉啊！魯莽莽撞呢？魯莽啊！沙呢弄重啊！蠻不講理，強詞奪理呢？夾硬嚟，肯定啱啊！禮橫節曲啊！哇，喺老嘢聽你講嘢好似睇緊粵語殘片咁。你快啲 mark 低添啊！如果唔係以後唔記得啊！那形容別人很吝嗇、很摳門啊！孤寒、度縮、縮骨，全部啲阿爺教嘅，肯定啱啊！漏咗一個啊！屙尿隔渣，屙尿都要隔走啲渣，仲唔係孤寒到爆？真係粵菜好清淡，粵語好重。